我好細個時候就唱呢個副歌，正歌有啲唔同，好感動。細個唱真係唔知自己唱緊啲乜嘢。我何等愛耶穌，但係頭先我一路聽，好震撼，甚至真係想喊。當你聽到呢首詩歌嘅副歌，唔知你嘅感受係點？我何等愛耶穌，你係咪呢？我問自己，仲差一啲。如果我真係好愛耶穌咧，我條命好靚，好不一樣，好有能力。所以今日求主幫助我哋，帶住一個愛耶穌嘅心，我願意更愛耶穌嘅心嚟到親近佢。耶穌好開心，耶穌而家喺度留意緊我哋每一個，留意緊我，係咪愛佢呢？今日喺我哋嘅人生信仰嘅路裏邊，乜嘢係最重要呢？所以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嘅題目咧，係嚟到諗下，到底我信仰嘅先同埋手係啲乜嘢？啲唔聽使嘅，得啦，聽啦，慢啲嚟，唔好急嚇。我同自己講，好多基督徒喺信仰嘅路係一個交易式嘅信仰。你俾呢啲我就跟你多啲咯。你咁樣祝福我啊，我咪奉獻多啲咯。你唔俾呢啲我係到此為止，甚至我會躺平。非常之多呢個基督徒，巴不得唔係你，我唔係啊。如果唔係，我冇資格企喺呢度。各位，我哋有呢個信仰真係好有福嘅，係蒙大恩嘅子民嚟嘅。我哋一齊講蒙大恩的子民，再講蒙大恩的子民。我希望你感受得到跟隨主嗰種榮耀同埋福分，咁我哋跟得一定靚，一定靚。感謝主，佢冇撇下我。由細個返主日學，到而家攞生果金咁多，攞咗幾年啦，就係70幾，我都仍然喺呢一度啊！我覺得好感動啊！如果唔係佢恩典托住我，唔係神一路嘅陶造、改寫我嘅人生，改寫我嘅價值觀，拯救我脫離好多嘅卑劣。今日我不配站在你哋嘅面前，我都冇資格，都唔會認識大家。感謝主，我哋係蒙大恩嘅子民。所以今日我好願意主幫助我哋每一個，包括自己，將目光轉向神。當我哋目光轉向神嘅時候，我哋整個人生會不一樣，不一樣嘅經歷，不一樣嘅感受。我哋做人都做得快樂好多。點解咪好多基督徒唔開心？點解唔開心呢？保羅成日叫我哋要靠主喜樂，我哋可以喜樂，我哋要常常可以喜樂。點解喜樂唔到呢？求主光照我哋。當我讀聖經，神一路俾我慢慢去咀嚼嘅時候，覺得好有味道。有時我哋會忽略咗裏邊好睇嚟好顯淺嘅嘢，但係我哋會忽略佢嘅恩惠，佢嘅慈愛，一生一世追隨。乜叫追隨啊？係佢主動，佢唔會離開你，都唔會離開我。唔係交易，我哋嘅信仰唔需要交易。佢用佢嘅恩惠慈愛一路追住你。大山可以挪開，小山可以遷移，佢嘅慈愛永不離開。所以呢首詩歌我好細個就唱。大山可以挪開，小山可以遷移，但主的慈愛永不離開你。大山可以挪開，小山可以遷移，但主的慈愛永不離開你。冇離開嘅可能，
呢個係應許，呢個係上帝俾我哋嘅應許，呢個都係神嘅屬性。感謝主。基督信仰非常豐盛，頭先我已經同大家強化咗。喺詩篇23篇第6節，佢度講乜嘢咧？係一生一世，唔係好短暫，係一生一世，永永遠遠。佢以慈愛，因為慈愛追隨我哋整個嘅人生，追隨你，趕住你，追趕住你嘅。你活幾多歲？因為佢嘅慈愛就追我哋咁耐啊！寶唔寶貴啊？有邊啲嘢可以追住你噶？係走噶，係越嚟越殘噶，係會巢皮噶。我哋嘅朋友咧都雞飛狗走啦，親戚都會離開啊！離開有好多可能，係咪啊？佢冇辦法追住我哋嘅，佢幾愛我哋好，佢冇辦法保護我哋，佢冇辦法將慈愛恩惠俾到我。只有呢位神，佢會永永遠遠，直到永遠，以恩惠慈愛追住我。講到呢度咧，我又想起我母親就嚟離世之前，其實我身體一路都唔係幾好。個胃成日都會痛，會出血。喺佢就嚟離世之前喺屋企，佢望到我身體唔舒服，佢講一句説話，令我一生都好難忘。佢話：阿蓮啊，我冇能力再愛你嘅，我知你唔舒服，但我冇能力愛你啊！我又曾經服侍我嘅叔，佢冇結婚。喺臨終之前，佢好感激我嘅服侍。佢話：阿蓮，多謝你服侍我，但我冇辦法照顧到你，報答你。我同佢講，我話我嘅主永遠都唔會離開我。我話多謝你咁關心我。世界上任何一個至愛我哋嘅人，佢都冇能力擔保，明唔明啊？因為佢自己都需要。感謝主，呢個信仰好寶貴，呢個係應許，呢個係我嘅神，係我哋所信嘅神，係我哋所追隨嘅。求主開我哋嘅眼，俾我哋睇到我哋係幾咁矜貴，係一個蒙寵愛、蒙大恩嘅孩子。仲有喺馬太福音6章33節嗰度咁話：你哋要先求佢嘅國同埋佢嘅義，這些東西都要大家一齊講，加給你們了。再講，加給你們了。但係今日我哋好多時候就係被這些東西覆蓋咗，冇想到佢嘅國同埋佢嘅義。呢個係主耶穌講。所以喺聖經耶穌嘅教導，點解仲係憂慮吃什麼咧？喝什麼咧？着什麼咧？呢啲係會過去嘅，生命重要嘅一切。點解你哋為嗰啲吃喝嘅嘢勞損咗你最重要嘅生命咧？忘記咗我哋所信嘅神係一位生命嘅主宰。不要憂慮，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加給你。感謝神。今日點解我講呢一篇道咧？就係呢啲嘅經文俾我好多嘅反省，重整我哋信仰嘅先後同埋次序。我哋就經歷人生可以承載神備好俾你同埋俾我嘅祝福，係唔會缺少嘅，唔會缺少嘅。承載祝福原來有次序嘅。從大衛嘅生命裏邊，我哋睇到點解佢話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不致缺乏。
原來當我認定耶和華係我嘅牧者啊，佢係牧養我嘅，負責我嘅。勝於咩擔保人冇啊？地上嗰啲任何嗰啲咧，佢話擔保你咧，都唔知邊個走先走後啊！所以咧，為保障咧，揾個後生啲啦嚇。我自己都寫咗平安紙啊。咁我冇結婚啊嘛，我就揾個我覺得後生啲，幾個健康啲。其實我哋見面話邊個走先走後，我睇你好似反彈喎，可能我先過你喎，咁咪又再轉咯，係咪啊？明我講咩啊？冇乜保障，佢睇到我，喂，好似你仲生猛啲喎咁啊！佢喺呢1-2年裏邊咧，爸爸媽媽細佬都全部過身。最近咧，自己嘅一個大嘅細佬咧，又第2次中風。係咯，耶和華係我牧者，到底我嘅焦點邊個係我嘅主，係我嘅支撐人咧？佢係我生命嘅支持者係邊個咧？係我嘅神耶和華。最近咧，有家人翻嚟香港，咁啊見面，走嘅時候最後食一餐飯。走嘅時候，佢講嘅説話令我好多反省。佢話咧，我又冇兒冇女，當我咧而家老啦，有病痛，我冇人，我冇得 call 人啊 ，call 唔到人啊，係冇人可以俾我 call 啊！我聽咗之後咧，好沉澱，我冇講嘢，我又翻去諗好多嘢。係啦，點解佢有呢個感受咧？佢都係信耶穌喎，我哋一家人都係好蒙福啊！好細個就經歷耶穌嘅恩典。佢好多物業，佢有錢，佢有長糧，喺外地，佢都有妻子。我咧，我係 single 嘅 single。當我反省嘅時候，喺屋企諗咗好耐，點解佢會感覺咁酸呢？甚至一個男士都想落淚咁咧，因為佢喺呢次翻嚟香港，突然唔舒服咧，要入埋急症室。感謝主，俾佢有反彈、輸血，咁平安度過咗。所以佢有呢個好深嘅感受。哇！原來有個親人喺側邊正啲嘅喎，佢對我講喎，佢對我講啊，感謝主，我冇任何嘅回應，我只有反省。神俾我睇到，今日你同我，若果我認定佢係我牧者，就算去到一個人生嘅艱難嘅時刻，我都唔會缺乏，我都唔會寂寞。我有個 call 機，呢個 call 咧，呢個 call 台啊，永遠見效，即時收到嘅。明我講咩啊？當然我嗰刻我冇同佢講呢啲嘢啦，冇唔啱場景嘅，係自己諗嘢好啦。我就感謝主，各位啊，原來我哋嘅人生嘅信仰，一路認定佢係我牧者，我哋就能夠越過衰殘同埋艱難突發嘅轉變嘅時刻裏邊，我哋都不至乜嘢啊？感覺孤單缺乏。原來咧，有錢有屋有長糧都會覺得好孤零噶，因為我哋咪淨係需要呢啲嘢噶，我哋需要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哋嘅人生係以神嘅國同埋佢嘅義係我追求嘅重點。如果我裏邊冇神嘅國嘅觀念，我裏邊唔係以神嘅義為我追求生命嘅指標，你同我都會同樣感覺孤寂無望。喺特別你老你退化嘅時候，
感謝主。呢幾年有機會踏足過一個長者日間中心嘅生活，睇到無數嘅例子。有好多錢又點咧？好叻又點咧？全部都會走噶。幾多錢唔係你噶，你要人服侍啊，你要 Pampers 啊，仲係 Pampers 都唔可以自己去剝啊，要人幫你剝啊，否則你啊即係浸住啊。各位，當我睇到呢啲嘅時候，好親歷其境啊！我可以行得，我自己自理啊，我唔使呢啲人去幫我去治理。原來係福分嚟㗎，未到呢個階段唔會感覺呢樣嘢。我好感謝主，今日我哋要把握我哋嘅人生，貼身嘅追隨耶和華神自己。我要求佢嘅國，求佢嘅義，呢啲嘅東西都會加俾你。慈愛因為會追隨我哋整個嘅人生。感謝主。今日我講呢篇道，希望天父幫助我哋聖靈嘅工作，重新去將自己嘅人生轉移，仰望神嘅國，追求佢嘅義，成為我人生豐盛嘅指標。有幾多錢又點呢？好風光壯又點呢？冇意義嘅，歸於虛空，係俾人睇下，一息燦爛就要走。上帝要賜福我哋每一個，佢係大能者。今日到底我嘅焦點，我嘅首位係乜嘢呢？我嘅人生嘅次序又係啲乜嘢呢？我要先建立一個最重要嘅，係我嘅神，我嘅主係我嘅牧者。我要建立同佢嘅關係係密不可破，你就冇孤單嘅可能。我哋同基督嘅關係係點呢？係咪親密到呢？行行企企你都與佢同行。喺約翰福音15章，耶穌提醒我哋：我要住喺基督裏邊。你遵行我嘅話，你就住喺我裏邊，我嘅愛就喺你裏邊，係冇分離嘅。今日原來我住喺基督裏邊，我將神嘅話又住喺我裏邊，我願意遵行佢嘅說話嘅時候，我哋嘅人生就經歷不斷結果子，因為呢種關係個親密係唔會覺得缺乏。佢話你嘅喜樂都可以滿足，係滿足嘅喜樂。係啊，主耶穌冇講呢個世界冇艱難，係啊，喺我裏邊你會有平安，我得勝呢個世界。當我喺有基督喺我裏邊去為首嘅時候，我哋可以得勝呢個世界，得勝好多嘅艱難。唔係冇艱難，唔係被艱難挫折駕馭我哋嘅人生。大衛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係啊，哥哥輕看佢，爸爸都輕看佢。如果選王啊，冇你份，無論你身材又細粒，你啱係看羊嘅啫，看羊仔嚟嘅啫，你係。感謝主，人睇低嘅咧，神唔會嘅。喺佢看羊嘅人生裏邊，佢體會到哇牧者呢樣嘢，所以佢寫出好多嘅詩句，好寶貴嘅詩句。佢體會到哇，我哋係好似啲羊一樣嘅，走迷嘅。如果冇咗個牧羊人咧，我哋好易死嘅啫，搵唔到食嘅。好易俾嗰啲野獸咧就侵吞噶啦，吞噬噶啦。佢好體會呢樣嘢，就轉移到喺呢個信仰裏邊。哇！我冇咗耶和華神，我何來可以做一個牧羊人，可以保護呢啲羊群？我冇咗呢位神做我牧者，我冇辦法牧養呢啲羊群。感謝神，佢雖然個工作睇嚟好平凡，或者咧俾人輕視嘅一個嘅孩子。但係咧，神從來都唔會輕視任何一個重視佢人生嘅生命嘅人。神將呢個睇嚟牧童嘅大衛提升做一國之君，
當你我去重視神嘅時候，神更加重視你，提升佢做一國之君，更加喺佢人生裏邊俾一個好好嘅形容詞。佢係一個乜嘢咧？合乎神心意嘅大衛。哇！真係呢個真係，唉，好正啊！我讀到呢一句咧，我自己都話主啊，有時我都同主耶穌傾談，我可唔可以有呢一個稱號咧？合神心意嘅永年咧咁。如果你俾到我呢個，我就開心啦。呢個稱號，大衛都一樣經歷，有好多軟弱、犯罪，犯嘅罪都一啲都唔少，但係仍然可以稱呼係合神心意，因為佢勇敢去面對自己嘅罪，佢承認，佢坦白，佢認罪，佢找住神。你千祈唔好離開我。如果你向我針啊，我就如將死嘅人一樣。哇！我讀到呢啲詩篇咧，我真係學佢咁樣祈禱。如果你唔睬我，我好似將死嘅人，我冇意思做人噶。今日你同我睇呢位神，同埋我嘅同佢嘅關係，有冇呢種渴慕咧？當你有種渴慕，就有一種好不一樣嘅生活形態。神都同樣會稱呼你一個合神心意嘅孩子。感謝神，聖經有好多嘅提醒，好多嘅例子嚟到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可以成為一個蒙福嘅追隨者。喺馬太福音16章14至19節，喺該撒利亞嘅時候，耶穌就問門徒啦，一個好重要嘅問題。你哋話我係邊個啊？你哋話我係邊個？今日耶穌都問你問我。今日我講緊道，我講道俾人聽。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你講緊係啲乜嘢啊？你憑住邊個講嘢啊？今日耶穌都問你喎。你跟緊嗰個係邊個啊？你做乜坐喺度敬拜啊？你敬拜嗰個係邊個啊？你唱緊詩歌嗰位係邊個啊？當時嘅門徒啊，施洗約翰，係以利亞，係耶利米，係舊約先知嘅一個。你點樣答啊？今日你喺度敬拜緊嘅嗰個係邊個啊？有時我哋都唔知道嗰個係邊個。如果我哋知道嗰個係邊個嘅時候咧，我哋有不一樣嘅敬拜嘅態度。我哋唱詩歌有不一樣嘅感受，我講到有不一樣嘅嗰個能力同埋權柄。彼得就話：你係基督，你係永生神嘅兒子。今日我哋有冇呢個反應咧？當耶穌問你，你知唔知我係邊個？你坐喺度敬拜嘅係邊個？你聽緊嘅聖經係從邊度嚟噶？你唱緊嘅詩歌何等愛耶穌？嗰個對象係邊個啊？當我哋知道你同我啊，會完全不一樣，生活不一樣，態度不一樣。感謝主，你係基督，係永生神嘅兒子。感謝神，今日你同我好需要去重整。今日我所信嘅係邊個？耶穌會問我哋，耐唔中就會問，叫我哋反省。因為有時我哋會走咗樣。要問嘅，要俾人問下嘢嘅，所以有時聽到都喺度問緊啦嚇。當我哋認定我哋追隨嘅係邊個，好認知準確嘅時候，你同我必定有豐收，唔需要憂慮啊！憂咩啫？憂壞身體啊！憂都冇用嘅，唔會豐富嘅。只要重新去認定你跟嗰個係邊個。你跟我話係耶和華神，係創造者，佢點會有缺乏噶？所以大衛話：耶和華係我牧者，我不致缺乏。我行過乜嘢嘅幽谷都好，佢會帶我渡過。佢就係我嘅杖，佢又係我嘅竿。佢負責指引我，佢又教訓我，佢會管教我，但佢要引導我行走義路，叫我心裏邊純正。點會有缺乏啊？各位，
點解咁嘅缺乏啊？因為我哋唔知道我哋所信嘅係耶和華神，係全能者，係創造者，係生命嘅賜予者，所以常常喺禱告裏邊，即係好多怨氣，唔識得去感恩。耶和華神係創造者，係你生命嘅維持者。感謝主，佢又係我嘅牧者，佢負責督導我哋，佢指引我哋，佢會負責陶造我哋嘅生命，佢唔容許我哋行一條歪嘅路，所以當我哋歪嘅時候，佢會拍下我哋，佢會管教我哋，佢會透過患難去造就我哋反省。患難可以變成生命嘅祝福。佢係我嘅牧者。大衛好深經歷佢逃難嘅人生，佢常常經歷神係佢照顧者。感謝神，佢係基督，係我救贖，係我嘅拯救。所以誰能將我與基督嘅愛隔住呢？難道係患難麼？逼迫麼？哇！各樣嘅刀劍都唔能夠使我與基督嘅愛隔住，因為佢係我嘅救贖者，佢嘅拯救絕對係冇差錯。當我哋投靠信靠佢，奉佢嘅名，佢會成為我嘅拯救。我知道佢係我嘅基督，係我嘅釋放。有時當我有啲捆綁嘅時候咧，我就奉主嘅名，斥責嗰啲憂慮離開我，斥責嗰啲寂寞離開我，攪擾我嘅嘢，你唔可以再攪擾我。我奉主嘅名斥責你走。感謝主。你我有冇認識佢係得勝者啊？係基督，係你嘅拯救，係我嘅拯救。唔好驚，唔好懼怕。撒旦魔鬼冇地位。我哋有時驚鬼多過驚神，唔需要。佢係基督，佢係得勝嘅，佢係勝過死亡復活嘅主，勝過陰間權勢。奉主嘅名斥責，佢就要離開。佢係神嘅兒子。當你思想到佢係神嘅兒子，就係顯露佢種愛。佢竟然可以虛己死喺十字架，成為一個死囚，俾人剝晒衫，俾人鞭打流血，帶個荊棘嗰面滴滴血咁樣流盡而死。每一滴血都為我哋流嘅。神嘅兒子無罪嘅生命嘅主，點可以死喺十字架噶？所以冇辦法解釋噶。所以當時嗰啲人係用呢個事實，佢就冇辦法信耶穌基督就係神嘅兒子。點解神嘅兒子要咁樣死嘅啫？佢唔跳落嚟？佢跳落嚟就唔係神嘅兒子啦。因為佢係神嘅兒子，佢唔跳落嚟。如果你係神嘅兒子跳落嚟，佢唔跳，因為佢知道佢道成肉身就要死喺十字架，要成為你同埋我嘅拯救。當我每次想到呢個十字架，想到神嘅兒子，佢變為一個死囚，你同我點會唔敬畏佢啊？仲敢犯罪，做一啲佢唔中意嘅嘢？唔敢啊！我珍惜佢嘅拯救啊！我珍惜佢揀選我啊！唔係我識揀佢啊，係佢揀中咗我啊！好寶貴，佢為我受羞辱，佢為我受晒啲刑罰，所以我藉着信，我完全就得到拯救。我可以從滅亡之子變為神嘅兒子，我成為神家裏邊嘅人，一切嘅權柄應許都屬於我，寶唔寶貴啊？真係好寶貴。所以當我常常思想又去傳揚嘅時候，更加覺得我係一個蒙福嘅罪人，而家成為咗神嘅兒子。哇！我係神嘅兒子，可以承受產業啊！所以我哋要活出嗰度承受神產業嘅兒子嗰種嘅身份，嗰種嘅生命。喺聖經馬太福音16章24節，耶穌咁樣呼喚，佢話乜嘢呢？若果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背起佢嘅十字架嚟跟從我。佢話因為凡救自己條命嘅，就會喪掉呢條命。凡為我喪掉生命嘅，必得着一個豐盛神俾你嘅生命。今日
你得到未咧？你得到神俾你嗰種生命，享受嗰種豐盛嘅生命未咧？你係有命，冇命我點樣坐得喺度啊？係咪啊？但係你有冇得着神應許俾你嗰個豐盛嘅生命咧？又點解得唔到咧？嗱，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關鍵要決。如果你要跟，你要咁樣跟先，你先擁有到呢一個真正神備好一個蒙拯救豐盛嘅生命。因為你唔捨得掉你舊嗰啲嘢，成日孭住，唔捨得，成日咧諗到好複雜啊，自己諗嘅啫，幻想，哇跟隨主好艱難噶，哇日日要靈修喎，啊啱又話要奉獻喎，哇啱要翻到教會咧，唔翻教會啊，又俾啲牧師啊嗰啲人喺度打電話喎。哎呦，好辛苦噶！我係信好啦，啊唔好咁公開。我翻教會，但唔好咁活躍，一活躍人揾你做嘢噶啦，揾你做嘢啊，好辛苦噶。一做多啲嘢又俾人睇到，咁啊俾人彈下嘛。唔做嘢冇人彈噶，對唔對啊？一做嘢先俾人彈噶嘛。你唔煮飯俾人彈，你煮得唔好啫，係咪啊？啊！呢啲笑聲全部都係嗰啲婦女嚟嘅，係咯，各位啊，點解我得唔到神話？佢話我嚟咧叫你得豐盛嘅生命，點解我仲咁噏得㗎？喂，你覺得你自己噏得啊？噏得呢個字知唔知點解㗎？噏得啊？你噏得啊？千祈唔好噏得啊！你唔需要噏得嘅，你唔會噏得嘅，你會越嚟越靚嘅。喺林前5章啊，保羅講：哇！我哋成為一個新造人，可以變咩啊？擁有耶穌復活嗰種形象噶，越嚟越似佢噶。喂，信咗幾耐啊？我望到好多人信咗幾段時間噶咯，係咪啊？信到白髮蒼蒼噶咯。喂，望下個鏡，似唔似佢啫？似唔似？似唔似？哇！你成日聽道讀聖經，應該越嚟越似佢嘅喎，因為聖靈又喺我哋嘅心中一路嘅提醒。點解唔係幾似佢嘅？嚇？點解啫？呢條聖經講俾我哋聽，耶穌話捨己啊，捨己啊！我成日唔捨得擺低自己，成日中意啲舊嘢，係咪啊？咪冇新嘢咯，有新嘢都變舊嘢，因為你唔會用嘅，係攞嚟嘅，係擺嘅。神嘅話語係擺嘅，翻嚟聚會咧係話俾人聽我翻咗嘅，冇意思嘅，冇用嘅，捨己。若果一個人唔擺低自己，個我唔願意俾神嚟到革新嘅時候，冇辦法跟隨主。唔係跟，你冇跟緊主，你係一個。你嘅意識形態唔係跟緊耶穌，係一個嘅宗教嚟嘅啫，生命冇乜影響。耶穌提醒我哋，若果你要跟，要咁跟，從來冇逼你嘅。有啲人話：哎呀，我好怕啲人講，哇！耶穌即係佢逼我做傳道啊，逼你唔好做，逼做得到嘅咩？係咪啊？哇！講到呢位神好似好惡死咁。若有人你要跟，你要經歷到跟嘅快樂同埋得到生命咧，你要咁樣跟。呢個係好清楚嘅。主冇欺騙我哋，但係佢知道好多人係跟唔上嘅，都唔肯跟嘅。你睇猶大，佢被選上嘅，但係佢自己唔肯跟，佢出賣主。多次嘅提醒，佢都拒絕咗耶穌嘅恩典。所以今日，如果唔肯擺低自己，你就冇咗神應許俾你嗰種豐盛生命嘅體會。你係蝕嘅，係蝕嘅，冇賺到啊！我哋嘅人生信耶穌係神俾嘅，但係神俾你嘅嘢你栽唔到，因為你唔肯擺低自己呢個我啊，所以一個好大嘅損失。
我再簡單講，係頭先嘅。若果我哋肯決定去跟隨，我就要咁樣跟，要擺低呢個自己，行佢要我行嘅路，虛己。哇，虛己其實都係一個十字架嚟嘅，因為我哋呢個同我呢個我咧係相對嘅。當我哋願意咁嘅時候，擺低呢個舊日嘅生命，我要渴慕得着你應許俾我個豐盛，係你基督嘅生命。你話過我可以成為一個新造嘅人，舊嘅可以走，一切都可以更新。我唔夠生猛，你俾我生猛啲，耶穌必定俾我哋得着。我自己舊日嘅生命都係好拗教，好多憂慮，好多自卑，有時候自大。我諗下自己都好核突，係咪啊？自卑嘅人都會自大㗎，乜都齊啊，又自憐，喊乜字啊？唉，自己治死自己啊！冇快樂，所以好多病痛，冇笑容，因為成日同人比較。感謝主嘅憐憫，佢嘅拯救，我要去掉呢一啲啊！呢啲舊日嘅生命好多嗱喳嘢，好多貪婪、情感嘅委屈。感謝主，呢啲唔值得拿住。當我哋係棄掉呢啲嘅時候，神嗰種豐盛嘅生命就會進駐喺我哋呢個生命裏邊，好寶貴，承受到神俾我哋備好嘅祝福。耶穌基督就成為一個好好嘅典範，佢唔喪掉佢嘅生命，你同我係冇生命可言，因為佢肯喪掉自己嘅生命，成就咗神救贖嘅計劃。佢為我哋死，受咒詛、流血、被罵、不還口、受足刑罰，所以你同我藉着信連於耶穌，就得到平安，就得到醫治，心靈嘅創傷得到醫治，填補翻。點解信耶穌有喜樂平安？因為佢受足晒。耶穌先喪掉自己嘅生命，去成就生命嘅救贖。今日呢個都係我哋好需要喺生命裏邊去經歷豐盛嘅一個要訣同埋路向。如果我哋唔肯掉自己舊嘅嘢，何來有新嘅嘢進入呢？你屋企都係啦，係咪啊？你成日咁多舊嘢啊，你都冇能力再買新嘢，新嘢都冇埞擺啊，你唔滿晒啦，係咪啊？你唔掉，點會有新嘅加入呢？一樣啊！一粒麥子如果唔掉喺地裏邊死了，唔肯死，佢點會結出好多嘅籽粒嚟呢？睇到生命嘅美麗呢？啊！呢個係生命嘅一個好正常嘅規律嚟嘅。所以保羅好積極嘅提醒你，提醒我，要效法基督嘅死。乜叫死啊？哇！將呢個我啊，自己最中意嗰個我，舊日好喜歡嘅我，去死啊！唔好俾佢生猛啊！處死佢，要敢死又肯死。今日好多時候，基督徒唔能夠有個活潑嘅生命，成日翻發啊！嗰啲格翻發，發脾氣啊，或者點啊，冚唪唥咧係絆倒別人，因為唔肯去死啊！唔肯將我舊嘅生命咧，靠住耶穌基督去處死佢。所以咧，我哋嘅生命冇辦法發光，冇活力。冇活力嘅基督徒真係好辛苦啊！其實你又係做基督徒，但係你又經歷唔到基督嗰種能力喎。哇！你話真係咪？真係好淒涼。人哋睇到呢，覺得你好淒涼。保羅提醒我哋學我啦，學保羅啦。保羅點啊？我不斷將我嘅生命連於耶穌基督嘅十字架，我肯掉低佢，我肯掉。我承認呢個敗壞，我承認我嘅錯誤，我成日拿住嘅嘢咧都係唔啱嘅。你幫助我，我釘死佢，同你同釘十字架。所以佢整個不一樣嘅活潑嘅生命就生發出嚟啦。
無論喺佢同人相處嘅裏邊，無論佢遇到嘅逼迫、誤會，無論咧佢俾人拉去審，基督都可以俾佢喺生命裏邊散發嗰種嘅活力出嚟。所以佢可以話，佢無論是生是死，基督可以喺佢身上照常顯大啊！你知唔知道啊？犀唔犀利啊？佢信仰嘅路都好崎嶇，人睇嚟咧，人睇嚟啊，世人睇嚟咧都坎坷，所以佢提醒啲信徒唔好因為我被囚，你覺得羞恥，你千祈唔好覺得羞恥。我一啲都唔覺得羞恥。點解佢可以有不一樣嘅生命？因為佢已經將呢個舊日嘅我好值得誇耀嘅我釘死咗啦，所以佢就有呢種基督喺佢裏邊產生嘅活力出到嚟啊！人哋睇到佢唔係睇到舊日嘅保羅，佢睇到基督啊！甚至佢可以話你要效法我，好似我效法基督。人睇到保羅就睇到基督，原來係可以咁燦爛噶！我哋信耶穌擺低呢個我咧，可以人睇到神噶。今日你都可以，人從你身上睇到神。我越擺低呢個自己，人就睇到神。今日傳福音唔係單係口噶，但係我喺個中心裏邊，嗰啲人有啲係撞聾嘅，即係腦退化嘅、失智嘅。你點樣去表現呢個信仰嘅真實啊？就係你活出嚟咯，講啊！聽唔到噶，成日瞌眼瞓噶。但你點樣去對呢啲人？我對一個咧失智嘅，近時係老師嚟嘅，我成日掛住佢。近日佢又有病，翻唔到嚟，我成日掛住佢。我問中心點解唔見咗佢翻嚟啊？佢話佢隻腳好痛啊，行唔到。咁咧前日佢翻到嚟，但係好艱難，要坐輪椅，因為佢唔識講乜嘢嘅。如果冇人照顧佢，隨時死嘅。佢淨係記得人嗌佢個名嘅啫。我望到佢咧，我有種好憐愛嘅心。但係我同佢講嘢，佢全部都識得回應。我話你食嘢乖啊嚇！我同佢一齊食早餐。我話我哋一齊食早餐，自己食，自己要瞓。食飽咗咧就有力行路啊，未你冇力行路啊？哦。嗰啲員工話：點解佢咁聽你話嘅？佢都會分別邊個人係尊重佢，邊個人玩佢，邊個人愛佢。所以我叫佢去坐嗰度，佢就坐嗰度。佢知道呢個人係對我好嘅，雖然佢唔識表達。我摸住佢隻腳，睇到佢腫起晒嚟，都唔知屋企人有冇同佢睇醫生。好痛，佢話我問佢你係咪好痛？佢話佢點頭。我摸隻腳，我為佢祈禱。我話唔好驚啊！我話第日好快好翻㗎嚇，唔好唔開心啊！落晒營。今日若果基督喺你裏邊，你可以愛一啲係冇辦法愛嘅人，你可以接納一啲你唔能夠接納嘅人，你可以同佢做好朋友，你可以為佢流眼淚，你可以俾神感動你嘅禮物俾佢，包括錢，包括食物，你可以為佢食飯，你可以坐佢隔離，你可以聞到佢嘅味道，唔會覺得臭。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今活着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唔係誇耀自己。你睇到保羅所做嘅嘢，全部就係基督嘅嘢。原來可以嘅喎。當我越擺低自己嘅時候咧，人就睇到基督啦。如果我唔擺低自己，人睇到自己嗰啲嘢咧，好快都會失真嘅。一個人咧係炫耀自己而係做一啲好事咧，好快走樣。唯有咧
你擺低咗自己，係基督喺裏邊好自然嘅活出嚟咧，越嚟就越靚嘅。只有越係提升，就唔會走樣嘅。今日好需要主幫助我哋，耶穌基督就成為我哋生命嘅榜樣。原來保羅咁樣學習 OK 喎，得嘅喎，即係話你同我都得嘅喎。當我哋咁樣先求佢嘅國同埋佢嘅義，哇！因慈愛恩惠追隨我哋一生，唔會缺乏嘅，冇缺乏可能嘅。我哋一生人睇到就係一個承載恩福嘅人，人睇到你，哇，好羨慕你啊！人睇到你，好讚賞你啊！你想唔想成為一個被讚賞嘅人生咧？就係需要先求啲乜嘢咧？以認定佢係我嘅牧者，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你就會經歷不致缺乏嘅嗰種嘅滿足感，唔會感覺缺乏。縱然人睇嚟你應該好淒涼，但係唔敢講呢個字，唔覺得淒涼。又講翻我喺中心裏邊，喺星期5咧有個老友記咧，佢同我爭2年嘅，佢嘅家人咧嚟接佢走，唔使坐車。咁咧，咁佢家人就介紹，佢問佢阿媽，佢係你邊個啊？咁啊，佢呢個家人話：佢係我個老友記啊！我好感動啊！佢係我個老朋友啊！佢成日都唔講嘢，佢係我嘅好朋友啊！佢話我喺呢個院生活咧，佢係我唯一嘅好朋友。今日雖然佢未必識講好多嘢，但係行事為人咧，人哋知道你係咪對佢好啊？我好感動啊！佢咁樣稱呼我，我覺得好榮幸啊！對住個仔講，呢個係我嘅好朋友啊！係啊，喺人生衰落嘅日子，好似乜嘢都走嘅時候，好緊要嘅，你接唔接納我？你會唔會嫌棄我？佢成日好中意坐我隔離一齊做運動。我提佢：喂，去廁所啦，你應該時候啦咁樣。我冇乜嘢同佢講，但係佢亦曾經同我咁樣講。佢話我好寂寞，嚟呢度都唔係好想嚟。嚟呢度因為我識咗你。我又諗咗好耐，真係幾寂寞嘅。一個以前乜都得嘅人，而家唔係得，講嘢講完下一句，上句下一句又唔知點講，又唔記得嘢，又撞聾，隻腳又唔聽使，瞓覺又瞓得唔冧，個樣好靚，靚又點咧？哇！好多嘢失落。我聽佢講嘅時候，我心裏邊冇回應啲乜嘢，我體會佢嘅寂寞。我只係話俾佢聽，係啊，耶穌喺我心裏邊，所以我可以驅走到寂寞，係會嘅。你昔日嘅生活完全都唔可以係一路落去，所以求主幫我哋，俾我哋人生多啲嘅體會。我感謝主俾我有晚年，呢個晚年俾我哋睇到乜嘢先最重要。乜嘢都會走噶，你幾靚都會走噶。你有幾多錢，你唔用到噶，你係食流質嘅咋，仲要搞爛佢啊！慢慢吞啊，你吞快啲，你都冇得，你要入醫院噶啦，會濁噶。幾靚嘅衫，都係瞓喺張床嗰度嘅啫，着起。今日我要先求佢國同埋佢義，要珍惜今日神俾我哋嘅健康。我做啲乜嘢咧？我要將佢嘅國擺喺我心中，我要追求佢生命裏邊嘅質素，佢應許嘅嘢，慈愛恩惠會追隨我哋一生一世。
只有佢可以追隨我哋。世界上冇一個人有能力擔保愛你一世嘅，係冇可能，絕對冇可能。但係耶和華神佢話過，佢以慈愛恩惠追隨我哋一生一世。所以頭先個詩歌話：我何等愛耶穌，世界上冇一個人可以做到呢樣嘢。感謝神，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嚟到以佢成為我嘅國，佢嘅義係我一生追隨嘅取向。這些東西好簡單嘅嘢，其實我哋需要嘅嘢好簡單嘅啫，係咪啊？不過我哋貪婪啊，最緊要多同人競爭，這些東西都要加俾你啊！你係咪得一件衫啊？冇個人嘅，多到咧你自己唔記得嗰件衫，你一換季你都唔知喺邊度，因為多得滯啊，搭埋晒啊，揾唔到啊，係咪啊？對唔對？你有幾多條褲啊？數唔到咁多條，俾咗好多人喎。啊，仲有，原來個櫃底又有幾條，嗰度櫃桶有幾條，因為你多得滯會通處擺啊，你都唔知擺到邊度。你睇一個雪櫃啊，好多嘢發毛，點解發毛啊？食唔切咯，加俾你啊，有剩嘅。睇亞伯拉罕係一個屬靈蒙福嘅先河。當神要呼召佢要離開你嘅本地本族父家，往我要指示你嘅地方，嗰度唔啱你住，唔係你生活嘅地方。嗰度雖然你好富裕，你係一個大富戶嚟嘅，睇嚟咧好發達嘅地方，但係你要聽我話，我指示你，你要離開，往我所指示你嘅地方，過住一個帳篷嘅生活。各位啊，亞伯拉罕就咁樣信，結果神點樣祝福佢成為大國，成為大族，佢嘅子孫哇係咪天上嘅星、海嘅沙咁多？神好大嘅祝福佢，好關鍵。佢吩咐嘅，佢就照做。然後後尾咧，呢一笪嘅地方咧，呢個米索波大米咧，喺歷史話咧，佢走咗冇幾耐咧，就完全咧係變為一個咧係好冇辦法有生產嘅地方。豐收嘅土地咧就變化咗啦。原來地上土地嘅豐收財富都係佢俾嘅，佢話事嘅，聽佢話就着數啦。知唔知道啊？聽佢話咧，我哋嘅人生真正係豐富。我哋喺呢段日子住喺呢個香港，我哋就好明白啦。一夜之間都可能冇咗好多錢嘅啦，係咪啊？地上嘅嘢咧係會走嘅，係會折舊嘅，一落地就舊噶啦，知唔知啊？我哋都會勾啦，一切嘢都勾嘅，物質嘅層面嘅嘢冇一樣嘢唔勾嘅，係咪啊？對唔對？有人話乜啲頭，其實讚我啲頭啊，乜啲頭髮啲顏色點？我話到你老就會走色噶啦。佢話點樣整㗎？自然反應啊，佢會走色嘅。啊，點樣整㗎？唔需要整嘅，冇得整嘅，整咗佢都會變嘅。各位啊，你睇下自己就知啦。有咩唔夠嘅啦？做乜成日留戀住自己呢個嘢咧？我要喺呢個仲有嘅人生歲月裏邊，要追求佢嘅國，追求佢嘅義，你就正啦。啲慈愛因為一路追住你，慘得嚟都榮耀嘅，慘得嚟都優雅，對唔對？明唔明我講咩啊？病得嚟都係反嬌嘅，反彈嘅人生。啊，最近咧，好多人咧，以前識我嗰啲，佢話：哇，你嗰陣時候咧，哇，你啊，即係又青又白啊，塊面又冇啊，嚿骨啊突晒出嚟啊！乜你而家你好似仲後生咗嘅咁？我話係啊，哦，多謝你，係啊，各位，我只係要有一樣嘢。當你越被耶穌嘅愛充滿你嘅時候，原來咧喺衰殘裏邊都唔會走樣嘅。喂，走樣得嚟都會靚嘅，明唔明啊？唔使搽咩嘢嘅，佢俾你光彩啊！
知唔知道啊？佢俾你喜樂啊！喜樂係乜嘢啊？喜樂嘅良藥啦，知唔知道啊？係咪啊？冇爭拗啊，心裏邊就算瞓覺未必瞓得冧，但係冇苦毒啊，啲毒素走晒啊！感謝主，你哋有啲識咗我好多年啦，係咪啊？都經歷好多嘅，我都經歷好多嘅磨練，甚至做病患啦、環境啦、生活啦，俾我都好多磨練。感謝主啊！呢啲磨練帶俾我好多嘅福氣啊！所以今日我先可以同大家講呢啲道。感謝神。呢個我要掉啊！呢個格唔好，所以咧招嚟好多嘅麻煩嘢嘅。個性格問題，你知唔知啊？個格唔好啊！神俾我好多嘅教導，慢慢就發現到自己嘅問題，咁就祈禱求神嘅醫治，一路被醫治咧，就有今日嘅光景啦。感謝神啊！昔日嘅自憐啊、自大啊、乜自嗰啲咧，嗱搞又自卑咧，搞到自己咧就情緒又有事啊，又胃出血啊，唔係就係胃出血，婦科又出血，乜都出血，咁你點會靚咧？係咪先？出仲多過入。感謝主，今天神成為我嘅醫治。保羅追隨嘅價值觀，我哋要學習。基督到底喺我裏邊係咪最大咧？若果佢唔係最大咧，我哋唔會掉到嘢嘅，知唔知道啊？因為我覺得嗰啲係寶啊嘛，係你經驗過噶嘛，你拿住你睇得到啊嘛，明唔明啊？若果我唔係以基督為我至寶，好似保羅，我就唔能夠將先前嗰啲嘢咧，以為有益嗰啲可以掉。點解掉唔甩咧？點解個世界仍然有時彈出嚟，有時候又擺落去咧？唔能夠好穩定嘅狀態咧？因為基督喺裏邊又係反彈下，一上一落一上，有時覺得佢好寶貴，有時就咁辛苦嘅跟隨主真係啊！跟隨主點解咁辛苦㗎？咁啊，講喺度暗沉沉，咁啊變咗咧就唔捨得掉嘢㗎啦。喺呢度話，只是先前以為與我有益嘅，而家咧因為基督，原來基督可以影響到我哋掉嘢嘅喎，價值觀變嘅喎，有益變有損嘅喎，不但係一件喎，係萬事喎，係越嚟越提升嘅喎。個生命越嚟越識得掉喎，越嚟越掉得多，就擁有得基督多啦。因為我哋唔肯掉，就冇辦法擁有基督。又同樣講，基督喺裏邊為大咧，你就可以掉嘢。一掉嘢，你就基督就越嚟越顯大，我哋越嚟越快樂。所以保羅可以話：你要常常喜樂，你要靠主喜樂。哇，乜嘢都可以喜樂，就算俾人逼巴、俾人誤會喺信仰裏邊受好多個苦，都冇影響到佢喜樂。佢各為殉道咩？我係被澆電啫。你不以叫嗰啲信徒啊，唔好以我為恥啊！我雖然俾人拉坐監，你哋唔好以我為恥。我係好榮耀，我可以經歷耶穌嘅死，神俾我配，感謝神。今日如果基督喺我裏邊嗰種為大為寶貴嘅時候，我哋就掉到嘢啊！我哋就能夠捨己啊！今日我哋唔能夠去捨己，就因為原來基督喺我裏邊未曾最重要，仍然係把持住我覺得啱嘅觀念，我覺得我自己嘅價值觀同埋理想。保羅可以擺低，以前佢係以律法為義嘅，我都因為基督呢啲唔係嘅，唔可以靠律法，靠自己嘅行為稱義嘅，係因信耶穌基督先得到義。我經歷咗生命嘅釋放就不一樣。今日我唔能夠捨己，係因為我未曾認識基督，或者我基督喺裏邊未曾覺得咁寶貴。而嗰啲會勾嘅嘢咧，係覺得寶貴，明唔明啊？會勾嗰啲嘢，包括自己求主開我哋嘅眼，地上樣樣都會勾嘅，但我攞啲勾嘅嘢當為寶貴，你話你點會靚咧？你點會快樂咧？對唔對啊？
我以基督嗰個永恆生命嘅主架構我人生，我就會常常喜樂。所以蒙福成長嘅路，先要乜嘢咧？要認識，要以佢為寶貴。今日你得啊？得未啊？耶穌基督喺你裏邊寶唔寶貴啊？當你頭先聽到呢首詩歌或者唱我何等愛耶穌嘅時候，你有咩感受啊？你想唔想愛耶穌啊？你想就同耶穌講，我想愛你啊！你俾力量我，俾智慧我愛你，唔係人間嗰種愛啊，提升我嘅愛，我就自然會丟棄世界嘅嘢，唔介意地上嗰啲得失，唔介意地上嗰啲挫折，唔介意疾病同埋患難。我知道無論係生死，佢喺我裏邊就顯為大，佢會幫助我越過呢啲，唔需要懼怕，死都得到榮耀，直到死神都會得榮耀。呢個係保羅嘅認定。求主開我嘅眼，又開大家嘅眼。我哋要豐富啊！神係話咗俾我哋豐富。好緊要嘅就係，我要將至寶耶穌基督係擺喺我最重要嘅位置，要驅走嗰啲我以前我覺得好寶貝嗰啲嘢，我就有能力去掉嘢，否則我係冇能力去掉嘢嘅。包括我嘅觀念、神學嘅觀念，或者我嘅堅持，不斷去學呢個功課，我就能夠被基督嚟到得着，我嘅人生會好快樂。所以做一個總結。感謝神，神俾我哋睇到佢係最寶貴嘅，值得我哋投靠。佢係大能者，佢係生命嘅賜予者。我哋可以有份跟隨嘅係佢嘅揀選，唔係我哋識揀嘅。我睇到特別即係信仰過咁長嘅日子咧，今日你同我可以坐喺呢一度咧，係佢嘅揀選，唔係我識得揀佢嘅。睇到好多好叻嘅人，佢知道好多道理咧。佢都冇辦法信耶穌，佢拒絕，佢選擇拒絕。今日我哋可以坐喺呢一度，可以蒙佢揀選，蒙佢造就，呢個係好大嘅寶庫嚟嘅。感謝神，靠住佢冇缺乏嘅可能，佢嘅慈愛同埋乜嘢話？因為乜嘢啊？追趕你啊，追住你，有啲咩追住你啊？佢嘅慈愛恩惠追住你，去到邊度啊？佢追到邊度？你會幾耐？又追到幾耐？無論你喺患難受苦裏邊，佢嘅慈愛恩惠都會追住你嘅，使到你咧可以應付得到，同埋開開心心去應付。所以求主紀念我哋，好唔好啊？即係神咁樣幫助我，我都將神幫助我嘅信息同大家分享，唔需要懼怕當前嘅事。最緊要，我有冇將基督擺喺心裏邊？今日我信耶穌，我有冇愛耶穌啊？我愛耶穌愛到我可唔可以擺低自己咧？如果唔係，你仲未曾好愛耶穌，你係想得到耶穌嘅嘢，但係未必係愛耶穌。當我哋愛耶穌，我哋會成為一個好美麗燦爛嘅人。感謝主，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一齊禱告，願主嘅靈繼續嘅開啟我哋，俾我哋靠住你開開心心，你做我哋生命嘅主宰，喺我哋人生唔同嘅階段。主啊，我哋都經歷不致缺乏。主耶穌，我哋仍然以你為首，以你為寶貴，我哋人生就會好燦爛。主耶穌，幫助我哋達成呢一個你俾我哋救贖嘅應許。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們。跟住咧，我哋一同咧以奉獻咧去回應上帝嘅恩典慈愛。我哋一同咧唱詩，將最好獻主，喺頌主新歌450首。
將最美好的獻於主，忠心為真理打仗，主耶穌已有好榜樣，勇敢堅定不懼怕。你要忠心敬虔愛主，將最好福